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ilton，今日係5月14號，星期三，恒生指數係收25,533點，係跌咗19點嘅。咁我哋咧經過咗呢兩日咧上上落落，都唔係好知道發生咩事嘅事之後咧，琴日就上咗400幾點，今日咧就再跌翻落去400幾點之後咧，亦都揾翻一個好好嘅支持咧，就上翻去，最後咧就收翻喺呢一個25,500點左右，咁啊跌咗好少嘅啫。不過中間亦都曾經試過一度都跌到400幾點啦。咁我哋依然可以睇到嘅咧，就係我哋跌出咗去呢一個 trend line，離開咗我哋之前睇緊個 trend line 之後咧，而家做緊一個 pullback 啦。希望係一個希望並唔係一個大跌之前一個少少嘅 pullback，去俾我哋有啲走人嘅機會啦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能要有少少可能就睇得淡嘅話咧，就會落到去我哋呢啲底部嘅位啊，就係24,400、24,400零啊、24,000點、23,800點，即係呢啲中間呢度啲幾個位，就會係一個相對嚟講係一個比較跌落嚟 breakdown 嗰陣時嘅位置啦。咁不過啲好處就係我哋呢兩日咧都有條上升緊嘅20天線去幫助我哋啦。不過我哋嘅短期啲嘅10天線咧就已經開始有少少向下嘅跡象，咁絕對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不過希望喺呢度咧揾翻少少力，坐多一兩日，咁就再有一個上升嘅空間咧，咁就會最好啦。咁我哋可能見到咧，就如果佢真係有啲咩 breakdown 嘅話咧，應該下一個支持位咧就會可能有個大嘅支持，就會係佢呢條上緊嘅50天線咧，就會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支持嚟嘅。咁就係24,000點左右，咁就會一個好好嘅支持啦。當然未至於睇得咁淡嘅，咁我哋咧就可以睇下，如果因為我哋之前呢個係嗰個咁靚，由二萬點上嚟，上到26,000幾點嗰個 trend line 咧就 break out 咗啦。咁不過喺呢個臨尾我哋嘅尾市，我哋見到咧就做緊一個high high 同埋 high low 咧，咁 high high 就未見到啦，不過起碼有個 high low，咁即係起碼受到一啲好好嘅支持咧，令到佢上翻上去。咁如果喺呢個時候咧做到一個上升嘅三角形嘅話，咁再反翻上去咧，咁可能會一個幾好嘅現象嚟嘅。起碼我哋唔再受制於呢之前 break 出嚟嗰條 gap 嗰個，因為我哋而家其實今日咧就俾收市嗰陣時咧就始終都係俾呢個 gap 位咁樣gap 底嗰陣時頂住咗嘅，就25,500點，就係而家呢個位就頂住咗佢繼續上升㗎啦。咁如果希望喺呢個時候咧，如果佢升穿咗咧，咁就可能會進一步有翻少少好啲嘅跡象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如果再上試唔到嘅話咧，就好有可能就再向下落㗎啦。咁我哋不如睇下呢幾日都幾咁多人睇㗎啦，就係呢個中鋁啦，2600。中國鋁業嗰個中鋁啦，咁因為佢始終佢話而家開始進入一個恆指，會6月咧就會進入變成一個恆指成分股咧，咁我諗咧大家都會非常之留意佢噶啦。咁我哋見到中鋁咧，其實依然一路咧都受制住由12月咁一路跌落嚟嘅話，都受制住呢條咁嘅 trend line 嗰度嘅，而一路都未有一個好嘅跡象。咁我哋 zoom 近少少咧，亦都會見到嘅咧，佢喺呢幾日咧其實已經好好噶啦。佢由一個佢之前咁好多人喺呢個低位嗰度入市之後咧，就谷咗佢上去今日收市係13.5毫8啦。咁但係佢依然咧都仲係坐咗喺呢個位下邊嘅。咁如果佢聽日再升穿咗上去嘅話咧，咁過咗睇下先，我哋出翻出嚟就會見到噶啦。咁我哋出翻出去咧，其實佢咧就俾嗰個有個resistance 頂住咗咧，就始終係喺嗰個13.7毫半左右咧，就係佢頂住咗。如果佢 break out from 佢呢個13.7毫半向上望嘅話咧，咁就絕對係一個非常好事嘅事啦。咁當然一定要有個大嘅成交去 confirm 佢啦。而家成交越嚟越弱咧，因為今日其實都得600-700億左右，咁絕對唔係一件好事啦。咁希望佢呢幾日有啲大嘅成交支持佢去谷佢上去，咁咧就絕對係一件好事嚟嘅。當然大家如果要落一個 stop loss 咧，就大約喺12.9左右有個 stop loss 係會一個幾好嘅做法啦。當然最好咧就都係等到佢 break out 咗啦 ，from 佢呢個13.7、13.8左右有個大嘅成交谷佢上去嘅話咧，咁先至係再入都未遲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就講到咁多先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